Hello， 大家好 ，Ruby S 嘅 channel 終於出片啦！上次講到去泰國嘅 glamping， 本來咧係有 part 2嘅，但係論盡污真係論盡，成張 SD 卡唔見咗，只係剩翻些少嘅片段，所以只可以同大家分享呢些少。有日出，有雲海，但係呢度都好多昆蟲，所以總括嚟講，呢個地方應該人生係要去一次嘅。但係如果你驚蛇蟲鼠蟻嘅話，你就真係要考慮清楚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，今日咧會去睇下山火後嘅雞公嶺。但係睇片之前，我哋去睇咗眼鏡先，因為有朋友問我有冇啲再抵啲嘅，呢間真係不得了，買眼鏡之餘仲送你45分鐘按摩啊！咁而家大家都可以俾多少少支持我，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， 一陣間見。好，今日胡 B 用3分鐘介紹一間全新嘅眼鏡店俾你。聽講呢度超平眼鏡，仲加埋免費按摩添。呢度空間寬敞，行得舒服，揀眼鏡都特別輕鬆。去到羅湖口岸，然後搭1個站地鐵，去到國貿站 B 出口，一出轉個彎，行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呢間眼鏡鋪唔單止地點方便，仲有超多驚喜同樣優惠，快啲 save 低個地址啦！聽老闆講，佢做眼鏡已經超過30年㗎啦，所以好有經驗。呢一間呢，亦都唔係佢第一間鋪頭。而老闆為咗確保每一位客人都可以佩戴到精準嘅眼鏡，投資咗超過100萬喺驗眼設備上邊啊！呢啲儀器好多都係日本入口，無論你係近視啦、遠視啦、散光啦，定係老花，都可以享受到專業又準確嘅驗眼服務，絕對可以放心啊！哇，好大個雪櫃呢度，真係唔買眼鏡都上嚟按摩同埋飲嘢。冇錯，等你買眼鏡之餘都可以享受5星級服務啊！中意時尚嘅款式，呢度仲有外國進口嘅眼鏡同太陽眼鏡啊！而家全部做緊半價優惠啊！款式新潮，質感一流，帶出街絕對有型啊！佢連呢一個 Celine 嘅滑雪鏡都有喎。好似見到好多網紅都戴白色嘅，但係我自己唔滑雪咯。咁點啊？係咪仲咁大都嚟啊？係嘛？我想俾個 snowboard 先。呢個幾錢啊？呢佢圍住都係小食。個？一個支子咯，得個支子。5200。5200蚊，5200蚊抵喎！咁大個牌子喎，全世界知你有錢。我覺得呢個咧特別要推介俾大家嘅，因為咧老細自己都戴，咁啊知係好嘢啦。因為咧因為躺平佢就得，佢係輕過咩嘅 A4 紙啊，跟住咧係搓完入邊啦，跌落地咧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我頭先有跌過。呢個冇問題嘅，但係咧我問過有啲眼鏡咧老細就話睇下你點樣跌，咁呢個咧真係跌都冇問題。咁我而家咧就係600幾至到900幾嘅一個係嘅，但係都係做緊半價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呢款，因為論盡污咧都好需要一款買嘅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鋪頭最平嘅一個 corner 位啦。咁咧就係28蚊框咁樣最平咧，連埋近視鏡咧都係68蚊嘅啫。睇下幾多款？其實唔差嘅喎，都係輕嘅喎。咁但係68蚊嚟講真係好抵，你冇辦法再揾到啦，我覺得。呢啲咧就98蚊嘅，都係連埋鏡翻嘅，但係款式就多啲咯。咁而家胡 B 咧就試緊一啲科技感十足嘅 VR、AR 同埋 AI 嘅眼鏡，你睇下輕輕撳個掣就可以影到前面嘅事物㗎啦。而呢一副咧仲可以 show 到個地圖添，我對翻咧係真係準確嘅喎。16分鐘，我覺得真係好好玩。老細呢個幾多錢啊？1999蚊，仲有8折。但我哋喺香港嗰度會唔會有免費跟住嘅？一樣嘅，正，款都幾靚。你試下，撳個掣影我，撳咗啦。而家試下先。你睇到影數都出咗嚟。誒，得。咦係喎，影咗我啦已經。都幾好喎，咁樣就影咗我咯。呢個咧就淨係聽講同埋打電話啦，咁係仲有 AI、AR 功能嘅眼鏡啦，咁就全部而家咧都係做緊8折嘅，即係1000幾蚊至到2000幾蚊8折，做到6月尾㗎咋，大家快啲過嚟睇下。而家買眼鏡咧，仲送你45分鐘按摩㗎，優惠期至到6月尾㗎咋。咁今日起點咧就係逢吉鄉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喺元朗乘搭76K 巴士或者36小巴都得嘅。如果大家沿路折返嘅話，喺呢度搭翻 van 仔就得㗎啦。好，大家一路行啦，咁入口咧就喺你左手邊㗎啦。咁我哋一開始咧就係無盡嘅樓梯啦，上到去第一個 check point 咧就係374米嘅雞公山，跟住就係572米嘅大羅天。跟住咧，再去就係585米嘅羅天頂，跟住我哋一路落終點咧，就會喺粉錦公路嘅，全程大約6.3公里。咁胡 B 今次咧，因為趕時間落山食飯啦，所以大約行咗3個零鐘啦。咁大家睇下我身後呢一片焦土，冇錯啊，係啱經歷完山火嘅傷痕。哎呀，真係好慘啊！其實我係親眼見到山火㗎，咁當然啦，我係遠距離嘅。大家都知我係元朗嘅居民，嗰日我就喺錦上路站等巴士嘅途中見到山火咯，所以真係好唔開心啊！
咁咧，因為咧火燭之後咧都未上過嚟啊，所以想睇下佢變成點咯，陰公。今日係星期日啦，而家2點幾㗎啦，好熱鬧喎呢個山，哇，好多人啊！跟住而家綠色啱啱即刻差唔多。哦，係喎，好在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查查幾歲啊？佢5歲啦，就嚟。哇，5歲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佢有2點㗎嗰隻眼仔。係啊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你叫咩名啊？齋飛啊呢只，呢條齋飛啊！得意啊！真係好好啊！你哋領養咁多狗仔。好啦，玩得開心啲。好啦，新年快樂！拜拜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樣，真係養狗仔真係要好多愛心。啱啱去完歐洲啦，歐洲發生咗一啲事啦，係胡 B 就嚟接近上帝，係感覺自己就嚟死啊！係今日咧就有我老 Best 陪我行呢個山啦。其實咧我係溜佢行青山嘅，佢已經turn down我好多次㗎，咁所以咧冇人同我行青山，我行咗一半㗎嗰條路，跟住咧就敗走。大家係咪好想知喺邊度啊？我希望我老 Best 有機會同我行埋嗰一半去咯，但係都要早啲出發。咁冇㗎啦，除咗佢冇人陪我㗎啦，依家好慘，冇人同我行山。上次都山火咗一段時間啦，到而家，跟住見到咧，雖然生翻出嚟啦，但係都見到都係黑掹掹咯，陰公，仲要燒咗咁耐，真係辛苦晒啲消防員。今日咧27度，點解我成日揀啲咁熱嘅日子行山嘅？可唔可以涼啲啊？一陣間你見到我又扯下，哎呀，差啲踩到隻蟻添。係，幾時我老 Best 先會放航拍？咁我就有得休息下。如果唔係，你睇佢不停行，自己一個人行，佢完全唔理我㗎。你睇下。佢仲要同啲姐姐打招呼，佢都唔理我。你睇下佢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啲風，真係勁舒服啊！哇，我好需要呢啲咁嘅涼風啊！大家唔使驚我依條係褲嚟嘅。我冇就咁着裙上山。大家可以放心。Hello， 3點鐘啦，差唔多就上到嚟呢個位啦。嘿，點解仲未有得幫我打卡㗎？放航拍未啊？未？再上 ？OK， 同自己一個人行山係冇分別嘅。你開心啊？好啦，係咪大聲一啲俾佢聽到？其實由呢邊上，你覺得呢邊上舒服啲啊，定係點呢？
曬住咯。係咪都曬背脊咯。係咯？如果呢邊落嚟就一路曬住落。所以我而家係咪有啲背光嚇？但係 ，hello， 哎呀有啲姐姐行山，跟住中國農曆年咧，我就去咗歐洲，因為我係唔舒服到掛住我媽咪係喊啦，跟住又打 S 個新聞啦，我係真係咳到有腹肌啦，同埋咳咗成個肺出嚟，跟住好暈啦，又流鼻血、流血不止啦，喺機場準備係巴黎去意大利，未 check in 我就諗住飲杯咖啡先，就流鼻血。咁我個幾鐘咧，我就同自己講一定要冷靜啊，因為我之前嗰2日咧都流過2次噶啦，咁所以嗰日咧係第3次，但係咧之前嗰2次咧半個鐘內佢都已經停咗噶，咁所以嗰次我同自己講，哇好暈啊，我接近上帝啦，我個課本嘅知識係幫唔到我，因為我嘅身體狀況咧，我係試過流血不止入醫院嗰啲嘅，加上我以前做國泰啦，咁我都每年都有 training 嘅。咁其實每年 training 咧，所有嘅病咧都會有改變嘅，即係你今年學嘅嘢，出年咧又改咗。你今年個 treatment 係個頭向下，其實可能出年係個頭向後咁樣啦。咁我咧就 post 咗一個流鼻血嘅 story 出嚟。咁嗰個流鼻血係已經停咗㗎啦，個幾鐘頭後，我先至拍嗰個 video 嘅。咁就有5000幾個人睇過嗰個 story。5000幾入邊咧係佔咗10% 咧係 haters 嚟嘅。咁我試有一個人啦，你做咗咁多年，你唔係依家都唔識 apply 呢個 treatment 係嘛？你應該點咁就話我講嘢就唔好咁 mean 咯，同埋我唔會話將我流緊嗰1個鐘，即係我用冰敷啊，我捏住邊度啊，我全部影晒俾你哋睇，咁我就係揾我自己條命教飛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我想講嘅係，我瑞典個朋友啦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 BB 啊，你應該去頭向後啊咁樣講。但係其實我哋學咧個頭係 bend forward，跟住捏住噶嘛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啲血如果你向後嘅話咧，你就會飲到啲血啊。咁但係我想講，我今次咧，就算我點樣係向前咧，我啲血都係一路咁樣流落嚟，我係差唔多係逐死啊，因為佢會凝固一嚿咁樣，所以我一路流一路嘔翻啲血出嚟，我係好辛苦咯。咁我個 friend 咁樣同我講啦，我就唔會 challenge 佢嘅，因為我知道唔同國家唔同地方都有唔同嘅 treatment。咁真係佢同我講翻話，瑞典醫管局教流鼻血係向後咯，即係你要去後邊練咯。我覺得每一件事都有幾面嘅，希望大家多啲去關心人哋咯，就少啲去 judge 人哋咯。我覺得呢個世界會美好啲。除咗流血不止入咗醫院啦，我都曾經試過去唔到廁所，入醫院插喉2次。其實我本身係一個藥煲嚟嘅，所以成日都入醫院㗎。好在嗰陣時做國泰咧有醫療，如果唔係都幾麻煩。你睇下佢又去八卦人哋啦。不過佢係好好心地嘅，但係佢冇理過我。你睇下佢去到幾遠。哦，係啊，好開心見到佢哋仲係綠色啊！我哋到咗啦，3個網測站啊，好嘢！我哋可以去嗰度放航拍啦，係嘛？耶 ！Go go go！ 有人去露營啊！佢係向我哋呢個方向。準備喺呢度紮營啊，係嘛？應該紮完走啊！好。Hello， 紮完營啦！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好攰啊，係嘛？哎呀，陰公啊！好笑，佢話好攰啊！我又跟佢講好攰，真係好好，真係有咁嘅身體先可以做好多嘅嘢。唉，我都唔知仲有冇氣力。哇！行晒香港嘅所有嘅山，啊，好攰啊！好嘢，好舒服啊！咩啊？
哦，係喎，原來兩個人紮營喎，好開心啊！老佢考攰係啊，好犀利啊！俾個叻叻佢先，犀利犀利。又到咗呢個三角網測站，好啦，而家咧突然間咧，發覺時間過得好快，突然間4點鐘。雖然我哋帶咗頭燈，但係驚行唔完嗰條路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盡力行咗先。啱啱撞到山友，佢哋11點鐘喺粉錦嗰邊出發，所以佢哋可以慢慢 enjoy 呢條路線。我下個 check point 呢，先至係大羅天同埋羅天頂，起碼仲有一大半路要行先到終點。其實呢條路線都有啲線，如果唔係行開山行呢一度呢，真係有啲辛苦。摸黑落山對我完全唔係浪漫嘅探險，而且今日喺逢吉鄉出發，最主要都希望落山有飯食，所以我唔可以再講嘢啦，我要俾心機行到去大羅天先。好高啊！我哋冇氣力講嘢，因為要快啲追緊進度啊！打埋呢兩個大佬就安全啲啦。而家4點15分，時間關係，我哋終於過咗嚟呢個大羅天啦！好開心啊！今日撞到，我以為係賓姐姐，應該係印尼姐姐係咪？因為佢識得嗌我 Ruby S， 因為我媽咪成日將我 sell 出去，好開心啊！我係向呢一個印尼出發。其實有閨蜜拖住係好幸福嘅事，但係咁樣一個拖一個落山，其實睇見都好心痛。其實一對找地嘅行山鞋絕對唔係奢侈品，對我嚟講係保命品。我希望大家享受行山嘅樂趣之餘，都買返對行山鞋行山。希望大家行山都量力而為，同埋做好準備先出發。睇到呢度，大家都知道我上到585米嘅羅天頂啦。日落啊，好靚啊！縮圖。好啦，呢個羅天頂我哋已經過咗啦，跟住好多蚊枝啊！呢個頂頭先見到有3個女仔去到呢個位啦，跟住佢哋係好跣啊陰公，跟住有一個拖住佢行啦，一個就喺即係前邊傍住咁咯，好 sweet 咯，我覺得呢啲友誼真係好難得。不過仲有一半路，希望佢哋小心啲，安全到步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行快少少。
向住落山嘅方向進發啦。最艱難嘅2個大佬仔已經打咗啦，開心。咁就我哋終於到咗龍潭山啦，直落本一聲就會到噶啦。最開心就係呢個 moment， 大家睇下，我孭住咗個航拍，我老 best 終於幫我孭背囊啦，哇！真係開心啊！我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今次搭飛機嘅經驗啊！咁啊，我就好耐未試過買咁貴機票去旅行啦，因為之前都係用公司嗰啲飛噶嘛。我就搭咗長榮航空，咁同埋呢，我係未搭過嘅，所以我想試下嗱。因為之前搭過荷蘭航空啊，嗰啲乜鬼航空啊、內陸機啊嗰啲呢，啲空姐都係揾唔到，同埋係好惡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唔搭啦。咁就揀咗長榮航空。哇！呢度咁嘅。好 sad 啊！頭先撞到一個山友自己一個行山，佢一滴水都冇啦。我哋只可以 share 少少俾佢。佢嚟到呢個位喎，其實佢行咗1/3，佢一滴水都冇啊！咁佢仲有2/3路，我都唔知佢點啦，真係。佢好在佢有帶頭燈。如果係見到頭先國旗嗰啲，唔知有冇水可以即係 spare 俾佢。咁大個中國冇水，我哋個祖國大把水。好，我哋講翻長榮航空。咁呢，我係要去第一站啦，去巴黎。咁就香港去台灣啦，跟住台灣就係機場嗰度再過一個X-way 咩啊？個山唔係好想我講。又好危險啊，係嘛？唔緊要，小心啲行。係啊，跟住呢，就我唔使攞自己啲大行李嘅，但係我有一件細行李，咁就要過嗰個immigration 啦，跟住再去上機咁樣嘅。點知過完個 immigration 呢，坐咗喺個長凳嗰度啦，我居然漏咗個電話喺嗰度喎。因為嗰時好病啊，其實一出發已經係迷迷糊糊個人係懵成成咁樣啦。咁跟住就準備上機嘅時候，我就望啦，電話去咗邊啊？咁跟住之後呢，我就即刻揾嗰啲地勤服務員啦。我就同佢講話，我電話可能留咗喺 immigration 嗰度。跟住佢就話冇㗎啦。佢第一句就咁樣同我講喎，因為嗰邊冇人啦，冇人幫你去嗰度揾㗎啦，冇㗎啦咁樣咯。咁呢，以我以前公司嘅經驗呢，係唔會咁樣嘅，就話唔緊要，你放心，你上機先。我哋揾人幫你揾，如果揾到嘅，我哋送過去巴黎俾你或者點，係真係咁噶。我舊公司，起碼你都會安心啲、舒服啲啊。但係你知唔知我嗰刻即刻冇？咁跟住當然啦，因為已經準備上機，其實佢係唔會俾我去揾嘅。咁跟住呢，即係有一個4眼嘅哥哥仔啦，佢就同我講話：你個電話係咪長長地黑色㗎？跟住我話係啊，跟住佢話。頭先喺嗰個長凳嗰度見到有啊，你快啲去揾啦咁樣咯。好心啊，我即刻射佢啊，射完佢就衝咗去揾。原來我自己真係漏咗喺個長凳嗰度咯，就唔係漏咗喺個即係 immigration 嗰度。哇！我即刻攞翻個電話相機，我係勁開心咯。跟住呢，就香港去台灣，我明白嘅，啲空姐好趕時間，因為得個幾鐘，咁啲嘢都好食嘅。但係台灣去巴黎呢啲空姐係完全唔得嘅。咁我唔知係咪自己曾經係做過嗰行，所以對佢哋要求即係都有啲要求。但係當然我唔會撳燈仔嗰啲人嚟噶。咁但係呢，有人就同我講話，台灣女仔好靚噶嘛。咁我就梗係個 standard 好高啦，但我又唔覺得靚咯。咁跟住又唔覺得嗲咯，因為係咁話台灣女仔好嗲噶嘛，我哋香港人係港女嚟噶嘛。我覺得依家真係要幫翻香港人咯，冇啊，嗰班機全班機都冇。意大利翻香港，嗰程機啲空姐就靚啦，同埋嗲啦，
同埋好 service 啦，所以呢個係抵讚嘅。所以咧搭飛機都要睇運氣咯。做咩啊？有蚊啊？腳震喎你，腳震喎老 Benz， 唉，好攰啊！原來臨尾嗰段都真係跣喎，所以我都冇話覺得嗰邊呢邊度上落會先苦後甜，先甜後苦嗰啲咯。今日遇到嘅好多山友都係着一啲唔係嘅行山鞋啦，又帶唔夠水啦，行呢條路咧就要揾一對好好嘅行山鞋啦。咁我都覺得我今日應該着一對再軟熟少少嘅，咁就可以喺嗰啲路嗰度彈下彈落去。咁我今日咧就彈唔到啊，所以我膝頭哥咧係有啲少少痛咯，因為始終都聚咗好多力去隻腳趾公嗰度。阿老 Best 問一個唔夠水嘅女仔，佢話佢行第3個山，即係行呢條路線係第3個。咁我仲要自己一個人，啊，好心痛啊！其實我聽到，但係我冇辦法去逼人哋，不如你跟我走啦，我哋一齊落山啦。咁即係我又冇可能咁樣咯，即係只可以叫佢小心啲。喂，快啲啦，要食嘢啦，跑落去啦！越叫佢行得快，佢就越唔行噶。頭先又行得鬼咁快啊！誒，點解有人踎喺度嘅？好。哦，落到嚟啦！見到有狗仔，有車，安心晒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完結啦今日嗰條片啦。希望大家咧都要，以後都要開開心心啦，身體健康啦，最緊要揾朋友同你行山啦，真係唔易啊！其實咁就記住訂閱 VVS 嘅 channel 啦。咁就 follow VVS 嘅 IG 啦，咁就如果大家想知道我懶散嘅，留多啲言俾我啦，吹下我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